好，上一次咧就講到乜嘢咧？上一次講到即係啲小朋友點樣去認知自己嘅男女？係啊，好呢個好嘅同學係啦。上一次就講性別身份啦不過我哋上次咧就係講11歲前，我哋只係講到11歲前就已經夠鐘啦，真係實在太多嘢講啦。咁咧唔同嘅成長階段啦，係身邊嘅環境點樣影響佢哋啦，點樣接受關於其實性嘅教育啦，俾佢哋啦。佢哋慢慢喺嗰個年紀，喺小學嗰個階段，最重要係咩啊？佢哋要接受自己嗰個角色，接受自己嗰個性別啊嘛，喺自己嗰個同性嘅群體裏邊喺嗰度 mingle，然之後佢哋睇下個性別係點樣，做一個男仔點樣做一個女仔。嗰個小學階段嘅，其實除咗幾個之外，我知道大家嘅小朋友已經過咗嗰個小學嘅階段㗎啦，又或者已經去到尾㗎啦。咁但係點解我哋都仲需要知道呢？點解我哋仲要想知道啊？點解佢個性別係點樣形成呢？其實咧，回顧過去咧，永遠都係有意思嘅。無論係講緊小朋友，或者我哋自己嘅人生，回顧過去咧，其實幾時都係有意思，因為我哋知道我哋過去嘅時候發生過啲咩事，我哋知道今日點解係咁樣。所以雖然佢嘅小學階段已經過咗，但係我哋仍然去了解下，諗下佢細個嘅時候點樣學識點樣做一個男仔，點樣做一個女仔咧。其實我哋會了解多啲佢今日嘅性格點解係咁樣。因此，我哋對佢嘅諒解同包容咧係會唔同嘅，咁所以都係有意思嘅。咁但係好啦，咁啊講完過去，要重複少少就係上次我哋講 stereotype 記唔記得啊？係啊，唔好有 stereotype 啦，因為對佢哋唔會有好嘅，即係會限制咗佢哋嘅發展啦。記得記得講過呢啲。咁上次亦都有講到明白咧，其實唔同嘅氣質啊，無論係被認為係男性嘅氣質，或者被認為係女性嘅氣質都好咧，其實咧都係上帝所做嘅，都係一啲好嘅氣質嚟嘅，可以唔需要咁樣去框住乜嘢係男性，乜嘢係女性，記得咁我哋需要做嘅咧就係去學習，哇！原來你係咁就接納同埋去包容，去咪欣賞。記得上一次咧講過一個就係我哋要從心裏邊覺得佢係好。呢個好唔容易啊，其實唔容易㗎。從心裏邊覺得我個孩子係好，其實我哋硬係會覺得佢你係好，不過硬係會有不過。但係咧，即係當我自己去反思呢樣嘢，就係我真係心裏邊覺得佢好嗱，唔代表佢冇嘢需要去學，或者冇一啲唔好嘅壞習慣需要去改，又或者唔需要再叫佢去進步，唔等於嘅。但係咧，從心裏邊覺得呢個孩子或者呢一個生命咧喺個本質上邊就係好，就係好㗎啦。呢個好重要㗎，其實佢哋係會知嘅。我唔需要講到出口，佢哋已經心裏邊知道。你係咪覺得我係一個好嘅人，一個好嘅仔，一個好嘅女咧？佢哋係會知嘅。咁呢個係好重要。好啦，咁啊，今日我哋進入青春期嗰個階段係點咯？咁咧12至到20歲咧，大概呢一個階段啦。我哋之前上 brainstorm 嗰個課嘅時候，就已經 Pastor Patrick 同大家講過嚇，嗰段階段係點㗎？混亂㗎嘛，迷茫㗎嘛。咁喺唔同嘅範疇裏邊，佢哋嘅成長都係混亂同迷茫嘅。咁當然亦都係包括佢哋嘅喺嗰個sexuality 嘅發展都一樣係混亂同迷茫。而呢一種混亂同迷茫咧，係連個身體都係俾埋你睇嘅。即係個身體都係即係成長緊㗎嘛，係嘛？有冇覺得嗰個階段嗰啲小朋友咧，唔係小朋友，啲青年人咧，啲五官啲樣咧，都係會變得好犀利㗎。有段階段啦，硬係我自己睇翻自己，當時候咧有一啲年齡嘅相咧，哇點解咁嘅樣嘅？哇個面個鼻又好似咁腫咁樣，即係好似仲喺度就係執位咁樣嘅喎。唔係幾好睇咁樣嘅喎，所以佢哋其實好成日覺得，我自己個樣咩係咁樣，其實都好難怪嘅喎。我自己都有經歷過咁嘅階段。咁咧，佢個生理會有好大嘅發展啦，
佢同樣佢個心理上面咧去尋找自我身份嘅階段，尋找佢個性別嘅階段仍然係進行嘅。但係咧同小學階段唔同咧，就係佢多咗一啲 sexual 嘅 desire， 係佢年少嘅時候冇嘅。而嗰個咧 hormones 嘅爆發咧，的確真係對佢哋有啲影響嘅。佢哋開始會覺得 sexual attraction 啦，有呢樣嘢啦。以前就係覺得啲女仔或者男仔就會覺得啲女仔好煩，你唔好走過嚟咁樣。但係唔知點解突然間會對啲女仔有興趣，即係點解咧？咪就係裏邊咯，喺裏邊出嚟嘅嗰啲嘢。咁咧，其實當我哋話點解佢會開始對異性有興趣，又或者有啲人對某一個性別嘅人有覺得好吸引。Even 而家我哋就比較即係社會比較開放一啲，就係覺得 even 佢係同性嘅吸引，佢都覺得係一種sexual attraction 嚟嘅咁樣。咁其實點樣形成嘅咧？性取向其實係點樣形成嘅咧？其實係好複雜嘅，係答唔到。到今日咧都係冇人答到係點樣嚟嘅。我記得 Parcelin 都好似有提過，就係其實係有啲人就喺度猛拗佢係天生嘅，有啲人就猛拗唔係嘅，就話喺社會嘅影響嘅咁。但係其實到今日呢個都係一個 debate，其實係冇 confirm，根本你證實唔到啊，點樣啫？睇唔到噶嘛。不過咧，其實都幾肯定咧，比較多即係喺學界裏邊比較多嘅共識咧，其實係一個叫做 interactive development 嘅 model 嚟嘅，即係由唔同嘅嘢因素炒埋一碟加埋一齊，但係邊一個因素對於某一個人嘅作用有幾多咧，係唔知嘅，太難啦呢樣嘢。但係我哋好肯定一樣嘢就係咧，佢一定係有生理嘅因素同埋心理嘅因素，同埋有社會嘅因素。而咧喺青春期呢個階段咧，佢嘅身體會有改變咧，嗰個生理嘅因素咧係都幾明顯存在嘅。而佢哋即係互相作用。咁咧有一個例子咧，即係咁樣講嘅，就係啦，譬如話，如果係啲青春期嘅少男咧，佢哋喺成長嘅階段，因為身體上面啲荷爾蒙都幾爆發㗎嘛，咁佢哋會有性衝動咧，呢個其實都係好必然嘅事，好自然嘅事嚟嘅。但係咧，如果佢係處於一個社會上邊，對於性嘅文化係比較即係接受濫交啊，接受好開放，好容易同人發生關係啊，好接受或者好 common 咁樣去使用色情嘅文化咧，咁呢啲男孩子咧又冇受到任何嘅干預，好自由咁樣喺呢個咁樣嘅空間裏邊長大嘅話咧，咁佢就會點啊？好容易就會有頻繁嘅性嘅活動啦。而呢一啲嘅活動咧，其實係會亦都增加佢身體裏邊嘅 sexual hormone 嘅產生，所以你見到係互相影響嘅，係裏邊影響到佢出嚟外邊啦，但係外邊咧亦都會影響翻佢裏邊嘅喎，明白可？所以其實嗰個係一個 interactive 嘅情況嚟嘅。咁至於一個人嘅性取向，究竟佢被同性嘅吸引定係被異性嘅吸引咧？呢個係唔知，有啲甚至係雙性添，而家都咁樣講到係咪？而喺幾時開始形成咧？佢大概其實喺初期，即係11至到14、15度呢個時候。其實呢個時候咧，我哋叫做一個好 fluid 嘅狀態，即係話咧，其實佢有啲人咧係會喺呢個狀態裏邊有迷惘嘅，即係佢覺得，咦，有時我覺得好似中意同男仔一齊，咦，有時中意同女仔一齊，係會有迷惘，覺得我係唔係攣嘅咧，或者我係唔係即係對同性有興趣咧？係佢哋係會懷疑嘅，因為佢未曾好穩定，去到14、15度啦，即係話中2、3度啦，大概中2、3。咁再過後少少咧，佢係會比較穩定啲嘅，去15即係中3、中4打後咧，佢對於佢嘅性取向係中意男定中意女係比較穩定一啲嘅。嗱，不過咧唔代表咧唔會改變嘅喎。其實係有啲會仍然都係會唔穩定，係會 fluctuate 會改變嘅。有啲人咧就話會喺大個咗之後咧，都仍然可以改變啦。但係咧，其實當呢個20歲到之後咧，其實定咗咧，通常係會比較穩定嘅啦，就比較難啲去變。
正如有啲人話，當佢係trans 或者係同性戀嘅時候，到佢大個咗，佢想自己唔係攣，佢想自己咬翻直咧，咁其實係反而又係有困難嘅喎，都係唔容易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性取向嘅形成嘅階段裏邊咧，即是話中二三度咯，係啊，呢個時候咧，佢點樣去同周圍嘅人有交往啦？究竟佢遇到啲乜嘢啦？佢嘅即係佢個機遇裏邊，佢遇到啲乜嘢人啦？咁其實都幾影響佢個性取向嘅發展嘅。咁喺呢個時候咧，父母可以做乜嘢咧？即係父母嚟最重要係點樣咧？其實就係佢真係好混亂嘅。如果佢係好混亂咧，咁佢嚟同你講乜嘢咧？記得唔好扮佢住，即係講乜都聽咗佢先咯。Even 佢話我覺得我自己係攣嘅，唔使咁驚住嘅。喺嗰個階段，因為咧佢好 fluid 嘅，唔使咁驚住嘅，聽下佢講咩先嚇。會唔會係佢群體裏邊遇到嘅處境令到佢覺得咁樣，或者係點？所以唔使太急於咧佢所講嘅嘢咧，就落個 judgment 落去，一嘢擺落去，又或者即刻去就好擔心啊，保護佢啊，即係唔需要過分嘅 overreact 住嘅。但係當然要 keep an eye on 啦嚇。咁都係嗰句咧，就係同佢哋嗰個關係咧夠 close 嘅話咧，咁我哋先有位入嘅。呢個永遠都係要記住。好啦，咁我記得咧，大家咧喺最上幾堂課之前咧有講到，哇！我哋其實要教佢哋嘅嘢其實都幾多嘅喎。佢哋即係因為我哋睇到個社會同埋個世界裏邊所俾佢哋嘅嘢，同我哋心目中希望佢有嘅嘢咧，係都幾大分別㗎嘛。我哋都有好多 sexuality 方面嘅知識想俾佢哋，但係咧，哇，好似無從入手啊，好多咁點咧？咁今日咧，我哋又講多少少咧，點樣咧係一個整全啲嘅性教育其實係乜嘢？呢一份咧係乜東東咧？就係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即係教育科學文化組織喺之前咧就佢哋每隔一段時間都會出一份嘅。咁咧呢個叫做 International Technical Guidance on Sexuality Education。呢份嘢咧好厚嘅，170幾頁，係咪有好多唔同嘅文字版本？我就冇俾個 QR code 大家啦，因為我唔 expect 你哋去。嗱，不過咧，我要講咧，佢的確咧係一份咧比較整全嘅一個，佢係 evidence base 嘅，佢係咧基於好多嘅研究而做出嚟嘅，唔係就咁一班人柴娃娃寫堆嘢出嚟，佢係基於一個好大量 collect 咗一啲嘅資料翻嚟，而佢係 base on咩咧？就係話，如果年輕人咧能夠有一個咁樣整全啲嘅 sexuality education 的話咧，係會得到一啲效果。如果效果係 evidence base 嘅，就係咧佢哋初次有性交嘅年紀係會推遲嘅，佢哋嘅頻率係會會減少嘅，佢哋性伴侶嘅數目係會減少嘅，有高風險行為嘅數量係會減少嘅。即係呢啲全部 evidence base 啊，即係話當你有咁樣嘅 education 之後，佢哋識得使用一啲安全嘅避孕方法，都係會增加嘅。嗱，當你大家聽到呢啲嘅時候咧，明白佢講乜嘢嘅，都係一啲係大眾裏邊希望想啲下一代唔好過分濫交，搞到好混亂嘅一啲嘅狀態啦。咁呢份嘢裏邊咧講乜嘅咧？佢咧就話，如果我哋即係年輕人咧喺 sexuality education 裏邊需要知嘅嘢咧，佢將佢分做8大範疇。啲字好難睇係咪？好，放大啲俾大家睇下。咁咧影一張相先，因為一陣間有嘢做嘅。咁一陣大家就可以討論下啦。咁咧呢度有8大範疇啦，咁其實都真係幾整全嘅，佢好全面嘅。如果咧真係有興趣走入去呢一份嘢度睇咧，佢係每一個範疇咧，佢都好 detail 咁樣講
唔同嘅年齡層裏邊，喺嗰個範疇裏邊有啲乜嘢應該要教個小朋友。咁譬如話，第一係 relationship 啦，你見到原來家庭啊、關係啦、友情啦、愛情啦係啲乜嘢啊？點樣做啦？同埋要有長遠而 committing 嘅關係係啲乜嘢啦？第二咧就要包括一啲價值、權利同埋文化。全部都係同 sexuality 有關嘅喎，咁即係例如我哋之前都講過，好多社會上邊對於性嘅文化係好扭曲或者點樣，咁呢個係佢哋需要學習嘅一個範疇啦，性嘅文化。第三就係講我哋都講過嘅喎 ，understanding gender， 即係話喺個社會裏邊咧，性別係點樣呈現出嚟嘅，係咪有冇性別歧視㗎？有冇 stereotype 㗎？係咪即係點樣嘅咧？喺個社會裏邊出現，咁我哋之前有講過嘅。第四點咧，佢話我哋要教佢咧關於 violence and staying safe 嘅喎。我哋其實有教嘅喎，細個嘅時候有教佢哋保護自己噶嘛，學校都會有教噶嘛，係有教嘅喎。5咧就係講 skills for health and well-being 啊，即係呢個咧有趣嘅，呢個咧就係話，當佢喺個群體裏邊，喺個 peer pressure 嘅群體裏邊咧。佢點樣去做一啲對自己有益 well-being 對自己有益嘅決定啊？即係話全班男仔約埋一齊喺度睇四仔咁樣，你去唔去啊？或者全班女仔一齊即係做一啲唔係好一齊扮靚，甚至話一齊要約去整容咁樣，去唔去啊？咁呢啲都係健康嘅 decision 嚟嘅喎。早排咪有一個新聞係嗰啲 junior ice hockey。俾人告到上法庭，嗰個 consent 與唔 consent 記唔記得？唔知大家知唔知有單咁樣嘅新聞啦？嗰個咪就係 peer pressure 咯，成班人一齊去做一啲唔啱嘅事啊嘛！你有冇能力去 make good decision 啊？咁呢個就係第5就係講一樣嘢。第6咧就係human body and development 啦，即係教佢你個身體其實係會有啲乜嘢嘅成長。咁呢個喺我哋高小嘅時候咪會教佢哋嘅，學校有教乜？即係我哋細個嘅時候嘅健康教育咯，會教呢啲啊。跟住7咯，就係講sexuality and sexual behaviour， 呢個就真係講性行為係乜嘢？呢樣嘢好搞笑嘅喎，人人都覺得啲細路自己大咗會識嘅喎。我哋都係唔係㗎？我哋喺唔係喺阿爸阿媽度學翻嚟嘅喎，喺個媒體唔知喺邊度睇唔知咩雜誌學翻嚟嘅喎。咁所以一個整全嘅教育咧，其實係要包括佢嘅喎。第8咧就係講 reproductive health 啊。咁其實都真係有需要識嘅嘢嚟嘅喎。好啦，都幾完備嘅喎。你諗下，如果佢哋真係識勻晒呢度裏邊所講嘅範疇嘅嘢咧，其實都大包圍嘅喎。咁但係我哋有冇教過？或者我哋教咗幾多？或者究竟佢 eventually 佢都識嘅呢一堆嘢，佢喺邊度學到翻嚟嘅咧？我哋想佢喺外邊學得多啲。定係我哋教得多啲，定係點咧？咁咧，而家咧，大家咧開始聽到暈暈地嘅時候咧，就係時候講下嘢啦。20人好嗱，咁我咧需要分8組，因為頭先有8個 topic， 大家影低咗係咪咧？好啦，嗱，咁同大家玩一樣嘢咯喎，我需要大家咧喺呢個眼瞓嘅時候咧，就醒下個腦，就做 brainstorm。咁咧。頭先呢個8個範疇裏邊咧，我需要大家喺每一個範疇裏邊想像2個場景出嚟，想像2個場景係咧同嗰個範疇裏邊嘅 topic 係有關嘅，而你係可以喺生活裏邊咧同佢講到或者教到佢嘅。咁而家咧，我需要分8組。咁頭先20人啦，即是2個人一組，有4組係有3個人。啱嘛？啱啊 ！OK， 好嚟啊！點解咧要做呢個 exercise 咧？其實咧，我課堂裏邊咧設計俾大家嘅 exercise 咧都係有意思嘅，就係咧
當我哋有時候咧，即係會覺得哇，要同我哋講呢啲 topic 都係好似好困難咁樣。其實唔係嘅咧，其實咧嗰8大個範疇裏邊咧，喺我哋嘅生活處境咧，的確係好多機會咧係我哋可以講到，只係我哋有冇把握嗰啲機會去講。咁所以呢個 exercise 咧就係想大家用 brainstorm 嘅方式咧，就係去諗啊，其實如果我真係要 intentionally 想去講某一樣嘢，其實真係有機會可以揾到個噃。好啦，咁而家咧就將大家諗到嘅嘢咧就貢獻翻出嚟俾大家一齊去聽下，咁我哋咪有多啲 ideas 咯，好冇？好啦，第一組喺邊度？係好。你咪係咩講關係？我俾翻我版出嚟先。好。講關係性，譬如我同我太太，即係譬如男人成日喺屋企咁，佢見到佢，我哋都話俾佢聽，係因為男人唔肚同埋即係佢唔可以亂嚟喺學校裏邊，就話俾佢聽因為我同我太太係結婚，所以就咁樣，即係好多嘢我哋都會話翻俾佢聽係即係日常生活嗰啲都係會咁話翻俾佢聽，即係啲關係要分得好清楚，即係男女嘅性別啊，touching 啊，hugging 啊，kiss 啊，我哋都會話翻俾佢聽，即係其實日常嘅我都會。好，即係藉住兩夫婦之間嘅互動嚟去等佢見到嘅時候，成為一個機會講。Good，好，我哋第二個係咪2個㗎嘛？每一組唔係，每一組有2個場景㗎嘛。第二個其實都係類似咯，即係譬如我哋平日男士沖涼，女士沖涼冇沖入去嗰啲咯。哦，OK， 係喎，都係啊。你敲門，即係你敲門咯，咁你唔可以即係就算男同男我都為咗有 privacy， 你可唔可以俾 privacy 我？即係大家都係同一係 yes 嗰啲嘢，咁但係都要俾 privacy 人哋，即係就算咁阿媽沖涼咁，你更加唔應該，即係類似啲咁嘅小知識。係，好，第二組講價值觀同埋權利文化。同學係男仔嚟嘅，係佢個同學係中意男仔嘅。OK。係啦，咁跟住我尊重佢中意男仔呢個權利，但係唔等於我認同佢呢一個價值觀咯。跟住我會聽咯，但係就唔等於我都會話翻俾我女聽。哦，咁即係。係咯，個價值觀應該係點樣 ？OK， 所以你呢個場景咧，其實就係透過當細路同你講一啲佢身邊發生緊嘅朋友嘅事，就入位啦，就同佢講一啲唔同你發現到一啲唔同嘅價值觀而講，係咪？Good， 好，有冇啊？我諗唔到，唔緊要，好，第3組，好。Understanding gender， 去廁所啦，即係小朋友去廁所，細個已經教佢男女啦。男仔企喺度屙，女仔唔可以企喺度屙啦，即係呢啲嘢會介紹咯，同埋沖涼嘅時候會同佢講佢身體嘅構造唔一樣，咁啲都係 gender。係咩？但係你好似唔係喎，你而家係跳咗落去第6個喎。Human body and development。不過都 OK 嘅，係都係嗰個處境都係 OK 嘅，係啦 ，good 係。仲有冇啊？打波嘅時候會一隊係男仔嘅球隊，我唔同嘅，我唔係打男仔嘅球隊嘅。哦，係，咁佢認知到啲乜嘢咧？體能上係啊，其實係冇錯啦。咁奧運會咪有啲咁樣嘅新聞嘅？哇，嗰個 it looks like 一個唔係女士嘅人走咗去一個女士嗰度，跟住有好多又要檢測又要剩，跟住點樣？嗰啲咪可以攞嚟講咯。運動係一個好好嘅方式啦。Good， 好，完啦，好，第3個，第4組喺邊啊 ？OK， 係。咁可能啲青少年咧，佢哋拍拖啦，咁拍拖不如浪漫下去啲幽靜啲嘅地方啦，咁就可能要提下佢，你唔好咁樣做啦。如果你拍拖，你睇下戲啊，或者行下街就好咯。咁因為都有危險嘅，即係女仔可能有危險，男仔我哋頭先亦都分享可能話。男仔。保障自己，保障別人啦。Yes， 係。咁幽靜嘅地方拍拖咯。係。我都同我仔講，我話如果咧你未確定嗰個關係好穩定嘅時候咧，你千祈唔好亂嚟啊！因為咧男仔都好危險嘅，一陣咧佢反口咧，隨時咧你就俾人告嘅，即係。Oh yes！ 哎呀，即係跟住我監都有你坐啊。係係。
嗱呢個咧，你其實大家講得好啱啊！呢個係真係會嘅。嗱，我哋其實又可以喺我哋嘅處境裏邊嘅新聞裏邊揾到好多呢啲譬如幾多歲先至係合法嘅性行為嘅年齡？你唔好因為做咗一啲嘢，原來結果惹上一啲好麻煩嘅事，咁其實真係佢需要學識嘅喎，係有啲咁樣嘅事嘅喎。你唔好13歲，哇！真係嘅時候爆啲 sexual desire， 啲嗰啲好衝動爆得好勁，跟住中意做乜就得，其實唔係嘅喎，係有規範，佢哋係需要知嘅喎。都講得啱。頭先講到就係嗰個安全性嘅 violence 嗰樣嘢，其實有啲就再嚴重啲啦。佢哋係需要知道咧，去到個界線去到邊一度嘅時候，其實係 violence 嚟嘅，我哋係唔可以強迫他人做一啲嘢，都唔可以俾他人強迫我做某一啲嘅嘢嘅。咁但係喺生活嘅咩場景會無端端講到呢啲咧？無啦啦你唔會捉佢嚟坐嚟，就唔該食飯之前喺度聽我講，即係唔會噶嘛，你唔會咁噶嘛。咁個場景可以係其實最好嚇。電視嘅時候，去到呢個位，我覺得呢度咁樣就好危險啊！係啦，睇電視係好好嘅，所以一齊睇電視好，一齊睇電視好好嘅，即係煲劇喎。係啦，一齊睇電視好好，一齊睇新聞好好，同埋咧同佢哋有喺個共同嘅話題嘅圈裏邊啊，即係有時候咧，我哋好無奈啦，即係 Instagram 咧，佢就唔俾我睇佢哋啲嘢啦，係咪啊 block 鬼咗我哋咁樣？咁但係都要諗啲，我哋需要去諗啲方法咯，去進入佢哋嗰個圈裏邊，去製造呢啲嘅話題。好 ，good，第5組喺邊度 ？Yes。一個你講咗，我哋有個情景就係啲新聞啊 Yeah 嘅時候，我哋咪同佢講。係。另外一個咧就係譬如佢要求出夜街咁樣。嗯。我哋又灌輸我哋想要嘅，即係 make 一個 right decision 啊嘛。係。我個女同學，我個女跟同我女同學話要去 concert 去到好夜喎，跟係住啲 friend 又有啲男仔 friend 喎，係。咁都會俾佢去㗎嘛。係。咁但係就講下要點樣留意啲小心啊，唔好跟人哋去邊度啊，或者飲嘢嗰個時行開咗，唔好翻轉頭再飲。係啦，嗰杯係啊。係啊！呢樣真係識嘅。如果夜咗你，我就嚟接你啊嗰啲咁樣。係啊，呢啲其實我哋生活係已經做緊，係會發生，但係我哋個 mindset 就係、其實佢係喺嗰個教育嘅範疇裏邊嚇，係俾緊佢哋一啲啱嘅嘢。Good， 好啊，好好啲場，仲有冇啊？仲有冇啊？除咗呢個之外，有冇其他？新聞你講咗。新聞其實唔單止新聞，係啊。所以點解我有份功課要大家去睇新聞咧，去抄新聞咧，或者去抄啲 media 嘅嘢，就係我哋要有培養自己嗰個 sensitivity，嗰個敏鋭度。佢睇唔到嘅嘢，我睇到咯 ，forward 俾佢睇咯。或者我揾到翻嚟嘅嘢咧，喺譬如食飯啊、茶餘飯後啊攞嘢嚟講嘅時候咧，如果我個敏鋭度夠足夠嘅話咧，我隨時都 grab 到啲嘢，隨時都可以講嘅話，咁咪好咯嚇。六喺邊度 ？Yes。我哋一個就係睇到自己嘅變化，即係小朋友睇到自己變化會問家長嘅時候點解會咁樣啊？點解即係有呢部分啊？或者嘅時候就可以帶到落去，即係教佢哋嘅 body parts。係啦，即係隨住佢個身體嘅發展嗰個情景而去俾適切嘅一啲嘅指示佢哋啦。係啊，仲有冇啊？仲有冇啊？即係如果佢哋有問題，即係佢啲同學咧，即係 bring it up，即係可能會突然間 name calling 啊，即係會話人哋即係有啲腦脹，即係有啲有問題啊，即係話人哋 ADHD 啊嗰啲，咁我哋會即係同佢講話，即係咩叫 ADHD，即係點解你即係其實係好 mean 嘅嘢，即係即係咁即係話你。係。所以呢個亦都係有啲相似，就係當佢 bring up 一啲佢喺學校佢遇到嘅嘢翻嚟嘅時候，嗰個就係黃金機會嚟㗎啦。就同佢講 ，OK good 7。有一次個場景就係即係同小朋友睇一套戰爭片啦。咁戰爭片有啲都得嘅嚇。咁嗰套戰爭片就即係有啲好激烈嘅場面，有啲好勁，即係好深刻印象嘅主題曲啦。咁事後咧，即係我問翻個小朋友，即係你記唔記得嗰首主題曲？即係嗰套戲個 theme song 係咩啊？咁佢哋講咗另一首，咁嗰套戲咧就係第一集嘅 Top Gun。講佢心目中嗰首歌咧就係 Take My Breath Away，
就唔係打仗嗰時候就即係可能成套戲最 draw 佢 attention 嘅就反而係嗰啲場面，因為佢好有即係覺得有趣，覺得陌生咁樣樣。咁如果即係要同講性同埋性行為，其實可以喺嗰啲位嗰度，即係同佢哋去，即係一個機會去同佢哋去討論咯。都係電影啊，係咪啊？OK， 仲有冇啊？仲有冇啊？另一個機會或者切入點就係，如果即係當佢講話喺學校聽到佢一啲 dirty jokes 或者見到有啲，譬如有陣時見過一次佢有啲同學畫咗啲器官啊，咁佢見到，咁咪用嗰個機會同佢講。呢個有挑戰嘅嗬。講第 topic 7係有啲挑戰嘅嗬。我都喺度諗，行過 shopper 見到嗰啲 condom， 其實都可以講下喎，都有好多，其實都係有啲機會嘅。嗱，可能唔係我哋缺乏機會，可能我哋係缺乏膽量，係咪啊？8咧？reproductive health 我哋通常都係即係因為如果有女嗰啲就話唔會食飯嘅時候會係個切入點啦，唔好飲凍嘢。太涼係嘛？身體唔好。男仔坐完嗰張凳，你唔好即刻坐落去。生 B 嘅。哇！呢啲真係好笑啊！真係，呢啲我覺得真係值得同佢講啊，當笑話咁同佢講啊。話上一代啲人咁樣教我哋㗎，咁樣。父母對仔女嘅愛，即使你哋即係犯咗錯，我哋都會陪住你去行嘅嗰條路，即係就好似上帝咁唔會 abandon 你啊嗰啲咁樣。講開呢樣我就切入咗去，所以咧不過咧有啲錯咧你係會承受好大嘅，例如你未結婚之前或者好後生就有咗 BB 啊嗰啲，就拉到就即係講開。哇！就好大件事㗎啦，係啊。婚前性行為咁樣咯。即係由呢一方面我就好中意，就成日都係拉到呢啲咁樣。攞住隻雞蛋都講，點解有雞蛋嚟？你咧，我哋咧，你頭先咧係會有雞仔嘅。係啊，係喎，呢個都係一個好問題喎。當然對啲細少少㗎啦。我真係會諗過，點解有啲雞蛋？點解我哋啲雞蛋食全部都攞嚟食嘅？咁啲雞仔邊度嚟㗎？咁樣。嗱，我食雞嗰啲鴿仔蛋嚟知啦。即係乜嘢都可以攞嚟講。其實嗱，所以咧，我哋真係未必係缺乏機會同埋話題嘅噃。我哋真係可能係缺乏膽量嘅啫喎。大家頭先都好好啊。咁咧，我就喺我嘅失敗啊、自己嘅經驗裏邊啦，同埋即係揾咗一啲嘅資料咧。呢度咧有一啲嘅即係提示啦，啊或者係啲心得咧。當我哋去講呢要教細路仔嘅時候咧，認知、敏鋭嘅觸覺同埋把握時機，呢個頭先我哋已經講啦。認知其實就我哋其實已經咪做緊咯。我哋點解要即係會上嚟一齊學或者一齊去睇多啲嘢？我哋就係想有認知啊嘛。我哋越認知得多外邊嘅情況係點樣，越浸淫喺佢哋相同嘅環境裏邊，我哋先至去 grab 到一啲嘅機遇，同埋有嗰個觸覺，去喺身邊嘅事揾到一啲取材咧嚟去同佢哋有教育嘅機會。咁呢個係必要啦。我哋係咪平時同佢哋可以好暢通無阻咁樣講嘢？呢個都係重要。如果我哋平時都係唔會點樣同佢講嘢，硬係一開口就係講同 sexuality 有關嘅話題，佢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啊？一定會啦，好唔自然噶嘛。咁我亦都唔會聽你講，亦都未必有機會去同你討論，坐一齊喺度睇電視，或者一齊喺度睇套戲，或者一齊俾你同你喺度聽你講一輪雞蛋嘅理論係咪？你根本冇咁嘅機會，咁所以咧本身
有一個好嘅溝通嘅技巧同埋關係係必須嘅。態度上邊嘅堅定，同埋要厚面皮。其實咧，越講咧，你就個面皮就會越厚噶啦。你越唔講咧，你就會越薄噶啦，你就會越講唔到噶啦。我練咗好耐噶啦已經，所以咧我講乜都唔會面紅噶啦。其實，但係真係需要練習噶喎。呢個係點解咧？點解點解會係咁嘅咧？而真係需要我哋講呢啲嘅時候咧，我哋越講得含糊咧，佢就越覺得哇，真係好似煞有介事咁樣。但係你越堅定同埋越即係字正腔圓，咁樣用一啲好正確嘅 language 嚟同佢講咧，佢就唔覺得有問題㗎啦。咁呢個係我哋除咗講俾佢聽嗰個內容，我亦都係透過同佢講嘅時候 show 緊俾佢一個嘅態度，而係好重要嘅，都係傳緊俾佢嘅。第三樣咧就係點樣可以令到我哋自己厚面皮咧？其實有時候可能我哋自己裏邊對於一啲自身嘅性嘅觀念，或者我哋自身裏邊嘅不安，其實係帶咗出嚟，係我哋唔知道。所以我覺得嗰樣嘢要我講，我都覺得唔係好容易喎。咁呢啲係關於我哋自己。如果我哋自己喺呢一個喺性嘅成長同埋個發展嘅裏邊係能夠越平安嘅話，我就越能夠去帶出一啲正確嘅信息出嚟。咁另外就係頭先都講到啦，我哋自己本身嘅婚姻關係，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部分。如果我哋自己喺個家庭裏邊嗰個婚姻關係係穩定咧，我唔使講，其實我已經教咗好多嘢㗎啦。頭先咧，我哋講嗰個聯合國嗰個指引咧，佢的確係好完備嘅，但係咧，佢其實缺乏咗啲嘢嘅，缺乏咗啲好重要嘅嘢。當然啦，佢唔可以有任何嘅信仰觀點㗎嘛，嗰個係聯合國教科文係咪？但喺我哋嘅心底裏邊咧，我哋知道咧，其實我哋教任何嘅嘢，任何教關於 sexuality。其實再講得闊啲，其實我哋教佢哋任何嘅嘢咧，都係喺個信仰嘅框架裏邊，係都必須要喺個聖經嘅真理嗰個框架嘅裏邊。而剛才我哋所提到嘅場景，信仰嘅框架點樣融入去咧？咁呢個就要靠我哋。咁當然啦，教會嘅教導唔係冇，但係咧要直接咁樣 apply 喺 sexuality 方面咧，唔係咁容易嘅。咁而我哋係有咁樣嘅空間，或者有咁嘅機遇咧，能夠做到。咁係其中一樣嘢咧，遲啲咧，我希望能夠同大家講到咧，就係其實咧嗰個性本身，佢係一啲有始有終嘅嘢嚟嘅，同世界所講嘅性嘅關係或者性嘅教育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哋嘅即係世界裏邊所講嘅教育，就算佢幾完備，佢都係講緊我而家呢個空間發生緊嘅嘢。但係咧，所有嘢喺基督徒嘅角度咧，係需要有始同埋有終，我哋先揾到真正嘅目的，而唔係純粹一啲 rules 唔可以 break， 或者純粹一啲嘢對我身體好唔好，或者我會唔會對我周圍嘅人造成影響。其實一個更大嘅宏觀嘅角度就係原來性本身係一樣有始有終。始意思係上帝嘅創造裏邊，佢原本美好嘅意思係乜嘢？我要喺呢個基礎裏邊嚟去教，我先講到俾佢知點解性係美好，點解要喺一個穩定嘅關係裏邊，婚姻嘅穩定嘅關係裏邊，嗰個性嘅關係先至係美滿。如果我淨係講現今嘅世界情況咧，佢可以好多話俾你聽。如果我兩個人愛大家咪得咯，我唔結婚，但係我都可以同居嘅啫。我真係好 commit 喎咁樣。咁但係你解唔通嘅好多嘢，唯獨係當我哋將佢擺喺個信仰嘅場景，係有上帝嘅創造，同埋有終極上帝美好嗰個終極嘅意思，即係有始同有終嗰個性先係有意思。咁我哋再下一堂我哋就會再講呢樣嘢。好啦。呢個咧就係上個星期擺低俾嘅大家嘅 assignment。呢個 assignment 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啊？嗰篇文章佢講乜嘢嘅咧？
佢哋唔想有關係。嗱呢一個咧，原來咧，我想攞呢個例子咧。嗱，如果未睇嘅，都邀請大家翻去再睇啊。其實咧，佢好好嘅就係咩？就係當我哋個腦裏邊喺度諗緊，哇！你唔好咁開放啊，唔好去同人建立好多即係咁早有關係啊。要保護自己啊。即係當我哋仲係講緊呢啲，仲係擔心緊呢啲嘅時候咧，對唔住啊，佢哋已經進入咗另外一個世界啦，進入咗一個喺虛擬嘅世界裏邊。佢哋唔係周圍去同人建立關係啊，佢係停止同人建立關係啊。因為喺個 AI 虛擬嘅世界裏邊，其實做咩要揾個真人去拍拖啫？做乜要揾個真人去建立關係啫？因為 AI 世界裏邊，其實我想要一個點樣嘅 partner 都得噶嘛。佢係講緊呢一樣嘢，咁咧就係有一啲嘅 study 啦。其實呢個 study 就係唔係淨係喺香港嘅，亦都喺歐美裏邊有一啲 study 係做一啲類似而好吻合嘅一啲嘅結果出嚟，就係喺大家都係同一個年份，係11年，大概2011年打後，就係開始有 AI 同埋開始有手機智能手機嘅時候，人就做咗一啲study，就係話，後生咧喺年輕嘅時候有婚前性行為，或者好細個嘅時候，中學嘅時候就有性經驗嘅咧嘅數字咧係不斷下跌，而個原因就係我使咩咁煩惱 take 咁多 risk？ 你恐嚇我啊嘛，你恐嚇我話俾我聽會咁樣會搞大我肚或者點，會有好多後果啊嘛，使乜啫？我有個智能手機，我乜嘢都解決到啊！其實。原來呢個係另外一個我哋要面對嘅處境，全部都難搞噶。總之唔生，係嘛？早知唔生。的確真係有啲人咁諗㗎，的確真係有一啲人覺得個世代實在太兇險，實在太難搞，我不如選擇唔好煩，唔好有下一代啦咁。咁呢個唔係我哋嘅 option 啦，已經啊。咁但係我想俾一個例子俾大家咧，就係其實咧，首先就係我哋其實真係要追落後嘅，要好 update， 好知道究竟佢哋而家個處境係啲乜嘢。如果佢哋嘅情況真係咁嘅話咧，咁我哋其實要教佢就唔係純粹淨係要，當然我哋都會教佢一啲健康嘅知識啦嚇，一啲保護自己啦，或者唔好濫交，呢啲仍然都要教，但係仲要教多樣嘢喎，係咩咧？呢個其實仲緊要啊！咁啊好多人一世都唔需要結婚咯，一世都攬住個手機喺個手機裏邊同我手機裏邊，咁佢嘅人個問題係佢唔係一個整全嘅人嘅關係，佢個人整個人嘅發展唔圓滿㗎，因為我哋知道其實上帝做人係必須要喺真實 authentic 真實嘅關係裏邊嚟去建立互相建立㗎。但係如果喺個虛擬嘅世界裏邊係咁嘅話咧，佢真係可以都唔需要一個即係一個他者同佢去建立關係，無論佢係真係會結婚又好，唔會結婚又好，但係其實都係需要同人建立真實嘅關係。而呢一個咧關係啊，其實見唔見到頭先喺嗰個第一個 topic 就係關係，其實係好重要。咁點樣去教佢呢一樣嘢咧？其實真係未必用口講，係唔容易啊！咁我哋唯有一啲關係佢係冇辦法脫離嘅咧，咪就係屋企咯。就算佢幾收埋都好，佢冇辦法脫離嘅，佢一定係同父母啦，或者有 sibling 嘅時候，一定係有關係。咁我哋就要讓佢哋知道美好嘅嘢，用美好嘅嘢嚟去吸引佢，話俾佢知真實嘅關係嗰種嘅美好。而唔係嗰個喺 AI 嘅世界裏邊嗰種嘅虛擬。好啦，咁啊邀請大家繼續翻去睇啦。講到呢度先，有冇啲 feedback 啊？多謝提醒，呢個真係冇諗過。哦，唔關我事㗎，我都係被提醒㗎。但係我覺得實在太好，所以一定要俾大家去知道。所以其實係我哋多啲去涉獵唔同嘅嘢。
咁我仍然係介紹呢一個香港性文化學會嘅網站，佢係真係好 update 嘅，係經常都會有一啲誒現時發生緊嘅嘢 pop 出嚟去提示我哋，咁都唔容易㗎。其實都係要好勤力㗎，去做家長嘅時候嚇。咁當我哋知道咗啲資訊，然之後就喺個資訊裏邊融入喺我哋嘅生活，再融入喺我哋所有嘅聖經嘅一啲嘅真理裏邊，點樣喺捉緊喺某一啲嘅機遇嘅時候就講啱嘅説話咧，即係求上帝俾我哋有智慧咯嚇。好啦，咁下星期咧翻嚟咧，我哋就講下屋企裏邊嘅 dynamics 啊嘛，即係講下阿爸同阿女啦，講下啲阿媽同阿仔啦，好唔好啊？講下呢啲關係點樣即係影響緊佢哋，好唔好啊？好啦，咁我哋祈禱啦。好，天父，多謝你俾我哋有一齊學習啦，一齊討論啦，一齊去互相去激勵同埋刺激大家嘅思考嘅時候，天父，我哋都知道咧，要教導孩子係喺 sexuality 方面咧去成熟係唔容易。天父，求你俾我哋有嗰個智慧啦，有嗰個敏鋭嘅角度啦，又求你咧俾我哋咧有一個包容寬容嘅心咧，同啲下一代咧去建立良好嘅溝通嘅關係，以至我哋想教佢哋嘅嘢，有一個暢通無阻嘅機會。天父，我哋將我哋有限嘅智慧啦，嚇我哋有限嘅知識啦，都求你咧去幫助我哋，有保守呢一班嘅孩子。當我哋去睇到呢個世界其實真係唔容易，要成為一個合你心意嘅人，成為一個你所創造時候嗰個美好嘅人咧，係唔容易嘅。但係天父，求你去憐憫我哋，亦都憐憫我哋呢個世界，憐憫我哋嘅下一代，讓佢哋咧能夠揾到你，揾到嗰個真正嗰個神造人嗰個美好嘅計劃，願意咧咁可以咧咁樣去行上去，有一個豐盛嘅生命。天父，我哋咁嘅祈禱交託，奉基督耶穌嘅名，阿門。好啦。